你係我去湖南行上山行2次啊。湖南嘅咩山啊？咩靈山我唔記得咗。我上網睇。即係你爬上去，隻腳都唔攰。即係嗰個山咧係又陡又斜，樓梯有咩嘅？係爛喎。咁嗱，你做完呢個鞋戰，你嘅感受點樣？我哋過嚟少少嗰度。頭先咧，我就跑去嗰架車嗰度，我覺得自己隻腳好似飛咗過去，識得飛嘅咁樣，即係會彈㗎，即係佢彈你去嗬。係啊，我啱行咗2個山。爬呢啲山之後，隻腳有冇痛啊？梗係唔會痛啦，即係咪嚇死你啊！即係呢個鞋戰真係，有啲話講緊佢。你睇啦，我行嚟呢度啊！呢個真係，哇！呢啲山好難行㗎喎，梗係啦。行完之後隻腳都冇酸軟啊！我就話聽你下邊見到都驚。你話你聽，你行嚟呢度啦。係啊，你好得意。見到一嚿嘢嘅，我驚嘅，但係我因為知自己做咗鞋戰咧，我就唔驚啦。如果俾我咧，好有力。俾我平時我唔會行上，我寧願唔行，我到呢度咪算咯。我唔行上去。頸嗰度啊，完咗。我教你係擺咗鞋墊呢度㗎嘛。同埋夜晚擺咗咧，會出汗嘅。係，佢會出汗。同埋頸都會發熱嘅。因為佢係喐緊你嗰啲經絡啊。呢度已經扁咗落嚟。但係咧，我呢度又扁咗。即係教人個方法咧，就係用嗰啲箍頭咧毛巾去箍。係。箍頭毛巾。係啦。咁我箍落去，因為軟熟㗎嘛，就擠個鞋墊落去，又唔會緊，乜都唔會。啊，呢個真係好。即係棉嗰啲啊，厚身嗰啲，即係買厚身嗰啲咯。哦，呢個鞋墊其實嗰陣時我點解係緊要介紹俾你？靚咗，你唔知有冇覺得呢個 fit 咗上去啊？係啊。我嗰日見你都係甩咗啲落嚟嘅，一係 fit 咗上去，好多人反應俾我聽啊。但好明顯，我呢個明明尖㗎嘛，而家尖不甩㗎嘛，係啊。而家變咗圓咗。你用咗1個月都未到。應該冇。係啊，3個幾星期。唔係，因為點解最明顯咧？哎呀，你先生有咩事？你講下你先生着咗鞋墊。咪成個樣好發光咁咯，即係好似發光，真㗎，後生 shining 嘅感覺。係啊，有陣時我真佢咪中意踢波，個樣似發光，真係睇到佢發光。係啊，人哋話佢後生咗啊，一陣間就後生咗。睇下會㗎，真係咁我點解嗱聲叫你介紹俾你嘅嗰個唔係，我一定要唔係持續俾佢，你俾佢感受下。係啦，你感受下，因為佢踩喺上面太舒服啊，太舒服啦。喂，大佬，我哋行太過有緣分嚟。我哋行條罅㗎個山。哇！呢啲山真係，呢啲山真係，所以有啲人話你着咗我啲鞋墊咧，爬咩山？你知唔知我哋喺條罅再行翻落去啊？明啦，翻到你隻腳有冇腫先？翻到酒店，梗冇啦，乜都冇咗。我仲要咧坐第一個巴士，因為40幾人，我坐第一個位。你知唔知我隻腳有幾窄咧？係啊，我都冇試喎。即係有啲咪坐飛機咧，佢帶住佢咧落機一啲都冇麻痹，13個鐘頭坐喺美國。係啦，唔係你飛機都可以企身，我架車唔能夠起身，屈住喺嗰度。係啦，即係我坐一。佢通咗未循環啊？知唔知？打通未循環。真係好。呢個機呢個鞋墊真係咪真係好介紹啊？盧醫師介紹俾你。係啊。啊，真係好開心。唔使做咁多嘢，仲要我喺度撞到盧醫師啊！盧醫師得低頭，後邊叫我，真係幾搞。哇！街度撞到啊 Connie 啊、沙田啊，太開心啦，靚女嚟㗎。因為我哋琴日咧喺湖南咧啱翻嚟，我行咗2座山，着咗個鞋墊。阿盧醫師影咗啊，見到座山唔敢行上去嘅。係。咁頭先我啱啱去完喪禮，就要跑去咧嗰個車，我係彈喎，覺得自己好快如飛。係啊，唔使吸氣啊，平時。因為好多人都話啦，佢追巴士都追到，有啲追唔到巴士。我坐旅遊車咧係坐第一㗎，會一定要屈住隻腳，同埋唔可以無啦起身。係冇事咯，係啊，即係屈完之後隻腳都冇痹啊，係啊，啲人話行山要唞，我都冇唞，我都冇攰。太辛苦。嗱，呢個係阿 Connie 捉住我訪問，係啊，佢一定要話俾我聽個鞋墊嘅好處。因為我日日都要6點幾起身瞓啊，唔係起身啊，即係跟住就即係10點幾先至瞓。係咯。咁我就將鞋墊擠喺個頸側邊咯。鞋墊係擠埋。